咁我哋咧開始之前有個祈禱下，天父多謝你，讓我哋繼續去查考你嘅說話，讓我哋好細緻咁樣去睇保羅3次宣道嘅旅程。今日我哋嚟到第3次嘅行程嘅中間嘅部分，去到以弗所呢一個地方。願神你讓我哋去打開聖經去睇嘅時候，我哋真係有一份渴慕你話語嘅心，我哋期望去更加明白到底點樣點解上帝你要喺聖經裏邊記下呢一啲嘅事蹟？到底你要我哋去知道嘅係純粹係歷史嘅記載，還是神你有背後你有要對我哋講嘅説話？願神你開我哋嘅心，讓我哋眾人都得着你親自嘅教導。我哋獻上禱告，奉我哋救主耶穌基督嘅名而求，阿門。好，咁我哋咧就一開始咧都係俾段片大家睇嘅。嗱，咁咧就大家有記得，即係如果你之前有一路出席嘅話咧，應該記得咧有一次咧我播過一段片咧，係我喺雅典就圍住一個神廟仔咧，就揼揼圈咁樣喺度影嗰啲 movie 嘅，記唔記得啊？有印象嗬？嗱，咁到底咧保羅時期即係希羅世界㗎啦，希臘至到羅馬呢一段時期喺中東至到應該咁講啦，即係呢個亞歷山大大帝打贏咗咁大個版圖，咁大地方，佢哋起嘅神廟係點嘅款嘅咧？咁其實咧千篇一律，全部都係咁嘅樣嘅。不過重點嘅分別就係大同細啦。嗱，首先咧，我而家喺度播呢個影片咧，就一陣間咧，我哋去到第中間尾二嗰部分咧，中間嗰部分咧提及嘅一個神殿。咁呢一個咧就當然啦，用電腦去做翻個效果俾大家睇，到底呢個神殿起出嚟，亞底米神殿點起法嘅咧？咁我哋咧就睇下嗱，呢個咧就係而家就變咗咁嘅樣，剩翻一條半嘅啫。條柱，仲要係咧考古學家喺附近揾翻出嚟，夾硬砌翻上去嘅。咁呢個咧就砌咗3嚿就唔係啦。咁到底成個神殿係點樣起法咧？或者話個結構係點嘅咧？咁我哋睇下呢個大概2分鐘嘅片啊。嗱，呢條柱係頭先嗰條柱嚟嘅。咁佢哋咧，所有嘅柱都會柱頂有個咁靚嘅裝飾啦，然之後咧頭尾係啦包抄，跟住咧中間仲有一排，跟住咧呢度咧就起一間房啦。咁啊靠外邊嘅柱承托住個屋頂啦，中間呢個就係神廟嗰個嘅內部嘅房間。咁咧門口就喺前邊咯，即係一個長方形啦。下邊咧呢啲細個嗰啲咧係一啲石嘅浮雕去做翻佢嗰啲神話故事，咁啊砌屋頂啦。屋頂上邊呢啲都係咧去講緊神話故事噶。上面呢個3個一定會將佢哋咧嗰個神明一啲好重要嘅嘢咧就擺喺中間。通常中間都會穿窿噶，因為咧入邊太黑啦，咁所以咧就露天嘅，咁就會光啲。咁啊，當然啦，最光嘅位置就係擺佢嗰嚿嘢，係啦，呢個就係亞底米。喺以弗所嘅地方咧，佢哋係用呢一個形態嘅。咁跟住咧喺門口行翻出嚟啦。咁估計咧應該呢一個神殿咧，佢係唔係就咁喺平地起嘅？應該咧喺下邊係有個地基，即係你見到有幾級樓梯咁樣上啦，咁樣你穿過去，你幻想你個人走咗入去咁樣行，係咪好壯觀啊？感唔感受到啦？呢啲人咧畫大咗啦，我覺得有啲人應該再細啲。嗱，呢啲咧就係嗰啲神話故事嚇，前面通常會整多嚿嘢咁樣，類似係獻祭嘅祭壇咁嘅東西啦。咁樣咧大概咧嗰個環境就係咁樣啦，但係而家咧就變到剩翻一條柱。呢個係咩神殿啊？記唔記得？亞底米。冇錯，亞底米神殿，認住佢個嘜頭。係咪真係咁嘅亞底米？係。歷史。係。
係啦，而家就變咗咁嘅處啦。一陣間咧會俾一個真係喺以弗所嘅範圍揾到嘅亞底米嘅神像。咁當然唔係喺亞底米神殿裏邊最大嗰個啦。咁嗰個神像係細啲。咁啊同頭先話嗰個咧就係非常之似樣噶啦。咁樣咧我哋就睇咗咁多。咁我哋咧就今日嚟到尾二呢一課啦。懷住依依不捨嘅心情，我哋開始第二課尾二嘅呢一課。今次咧嚟到第三次行程嘅中間，記唔記得上次我哋講到去19章20節嘅時候，保羅喺邊度啊？三個字，以弗所。冇錯，以弗所。係啦，我哋上次睇過嘅呢一幅圖係咪？以弗所。咁我上次咧就有提及過啦。嗱，呢一個咧記唔記得呢個咩嚟㗎？運動場。以弗所嘅運動場，佢嗰個歷史嘅遺跡咧，保存得非常之完整嚇。雖然咧我嗰次去就冇機會去睇啦，咁啊睇航拍就有得睇啦。哇，係咪好完整咧？嗱，呢個咧就係運動場喺耶穌時期或者係叫保羅時期，任何呢啲大嘅城市咧，都例必一定有個咁樣嘅運動場俾佢哋咧小型競賽嘅。大型嘅都係咁樣啦。咁啊，可能大型可能會再大啲，我唔知道。咁但係呢一個咧就係保存得非常之完整嘅。別家呢個城入邊都有一個咁完整嘅運動場。咁啊睇完運動場，咁我哋呢度聚焦，今日一定要聚焦嘅呢度正中間。扇形貝殼形嘅呢嚿東西係乜嘢？大劇院，仲要係大嘅，係大嘅劇院。頭先個運動場咧，大概喺呢邊範圍。亞底米神殿咧，就喺呢一座小山丘嘅後邊啦。呢個唔係以弗所嘅大劇院，呢個咧係喺亞斯班多斯，大概喺別加城嘅東南西東面少少嘅一個城。咁呢一個咧，雖然係有修葺過，但係佢係嗰個差唔多2000年嘅遺跡咧，係保存得非常非常之完整。佢只係輕微修葺下，等佢個即係嗰啲頂啊完整啲啊咁樣啊，嗰啲樓梯啊行到人咁解啫。所以其實咧，你睇到亞斯班多斯呢一個大劇院咧，或者叫大劇場咧，你哋大概掌握到其實我哋一陣間睇嗰個事情啊發生嘅喺以弗所嘅大劇院，原來係咁完整嘅。有可能咧，佢前面呢度咧係有埋呢埲牆啊！你前面有位，可能甚至乎咧有埋呢一埲牆都唔知，咁但係咧肯定就係有呢一個佈景板，唔係佈景板啫，嗰個台嘅後邊嗰埲牆啦。嗱，呢一個大劇院我就俾咗個 size 你啦。咁啊，通常咧呢啲劇院梗係講坐到幾多人啦，係咪？咁啊坐到幾多人啊？要數啊呢個 number。12,000至15,000。好，香港有邊一個出名嘅表演場地嚇？係啦，咁嗰個太新啦，係嗰個太新啦。我哋要整翻啲類似叫大劇院嘅東西。香港歌星梗係一定要去邊度開演唱會啊？嚇！梗係去呢度開演唱會啦，係咪啊？紅磡體育館嗱，紅磡體育館咧，我咧尋日咧就翻查資料咧，上網抄。咁我未抄之前，我就問我老公：你估下紅館有幾多個位啦？咁啊，佢估20,000喎，咁啊估多咗啦，多咗12,000啊，12,500。呢個咧係上政府個網頁睇嘅。因為佢真係凹陷咧，係一張一張凳嘅，所以佢真係數到有幾多個位。咁啊，同頭先亞斯班多斯差唔多喎，係咪啊？都係12,000鬆少少。好，我哋今日我哋會提及嘅呢一個大劇院，面向呢個係當時嘅海港嚟㗎，呢個位嚇，呢條路直出。呢個就係海港啦，估唔估到以弗所嘅大劇院坐到幾多人咧？你個諗下你，2萬，有冇多一個啦
25000，勁，冇錯，bingo，麗花節有獎啊，係啦，25000，哇，即係勁唔勁啊？好大喎！嗱，復古構想圖咧，當時就可能係咁樣啦。前面咧鋪滿晒屋㗎吓，咁啊呢度都有啲大嘅庭園啦。呢條咁嘅大直路就出去呢個海港啦。呢個咧就一定咧，所有嘅劇院咧一定有個台㗎。而個台後邊咧係會有埲牆，呢一個埲牆咧其實係攞嚟撈住啲聲啦。最重要撈住啲聲，唔係真係佈景板。如果唔係你後邊嗰啲噪音咧就會上晒嚟㗎啦，咁所以咧前面一定咧係會有一埲好高嘅牆咧去擋一擋啲聲，等咧聚焦翻呢一度表演嘅人或者講嘢嗰個人咧把聲咧可以好易咧就出到去啦。咁我哋試下轉另一個角度，航拍直望向下咧，你有冇發現其實以弗所大劇院同頭先亞斯班多斯嗰個劇院有啲乜嘢分別？當然大啦，大成點咧？就係我頭先唔記得提大家睇，係頭先應該頭先提嘅。呢度有1層、2層，跟住3層。以弗所就係因為有3層，亞斯班多斯嗰個大劇院咧，只係得2層嘅啫。咁所以咧，再多呢一個最大呢個外圈咧。咁就坐多1萬人啦。嗱，佢係以人數嚟計嘅，即係咧，因為唔係一個個座位啊嘛，咁你坐逼啲咁樣嚇，坐貼住嚟坐，咁就可以坐多啲人啦。咁我哋咧試下用翻另外一個角度睇咧，就睇到呢一個何等嘅壯觀嘅大劇院。記住呢張相，因為一陣間咧，我哋講到嗰個位置嘅時候咧，你要用多啲想像力，擺你自己落去，置身其中，咁啊，你就感受到今日記載呢件事係幾咁嘅犀利啊！好，咁我哋咧開始咯噃。上一課咧係上回講到呢一度啦，19章嘅18節至到第20節，大家咧讀一讀第20節啦，預備1、2、3。免的道大興旺，而且得成就是你啦。上次其實咧係一個小結嚟㗎啦，前邊記載咗保羅去到以弗所，同幾個門徒問下佢，你受咩洗啊？施洗約翰嘅洗唔夠喎，跟住奉耶穌嘅名去為施洗，咁跟住咧就佢哋就領受咗聖靈，咁跟住咧就講到保羅咧有好多好奇怪，唔係好奇怪，應該話神好特別重用保羅，令到保羅可以行神蹟，甚至乎啲人咧點掂佢件衫咧，佢嘅病都可以好返。咁跟住咧就發生呢個趕鬼事件啦，記唔記得？趕鬼事件啦，經過咗嗰啲記載之後咧，就話啦。嗱，已經信嘅人就越嚟越多啦，而佢哋信得嚟咧，即刻就有生命嘅行為改變，而且咧願意講見證之餘咧，仲咧立志要離棄以前所跟從錯誤嘅東西。咁我上次咧就即係鼓勵大家上完堂嗰晚就翻去反省下自己啦。咁我唔知大家自己有冇做啦嚇。咁冇咧就今晚翻去棟高床板諗下自己有啲乜嘢咧要離棄嚇。唔係你又未必有邪術要離棄嘅，不過可能你唔知啲咩罪惡要離棄。結果呢一班人因為信得好認真，20節呢個小結嘅描述，主嘅道大大興旺。而且係得勝，好似講緊打仗咁，係嘛？同咩打仗啊？同邊個打仗？邪靈。上一段先講緊有鬼啊嘛，係咪啊？所以其實咧喺以弗所裏邊有即係撒旦嘅工作，亦都上帝使用保羅。咁其實咧開始咧，陣間我哋今日就再睇咧，就發現唔止保羅一個人噶，係成團人嘅。咁就係咁樣，就即係應該係叫做咩啊？大團圓結局啦，係咪？鼓掌咁跟住落幕啦，係咪？咁其實有少少似噶。嗱，今日嘅經文咯噃，19章21節，這些事完了。保羅就諗住去第二度啦。
其實係真係諗住大團圓結局，呢度效果好好，成功嚇，插咗旗咁，跟住就去第二度啦，係咪？咁所以就呢個小段落咧，呢度有兩節咧，其實係我俾個題目就叫做係保羅嘅自己為着跟住嘅行程咧，去定一啲嘅計劃。咁我哋睇下佢講啲咩啦嚇。保羅咧就決定計劃下一站要去乜嘢咧？首先要經過馬其頓，跟住經過埋亞該亞，跟住最後其實要去邊度？耶路撒冷。去到耶路撒冷之後咧，佢話唔得，我仲要去多個地方，嗰個係邊度？讀呢度啊，1、2、3，我到了那裡以後，也必須往羅馬去看看。保羅嚟到呢度嘅時候，佢個心咧掛住好多個唔同嘅地方。我相信佢唔係淨係覺得嗰度冇人聽到福音，要去傳福音。其實佢好掛住嗰度嘅教會。呢啲地方其實佢全部都去過㗎啦，除咗羅馬。當我哋睇羅馬書嘅時候咧，我哋知道咧，當時保羅係未去過羅馬，佢已經寫咗封羅馬書，所以其實佢一直就係聽聞羅馬有教會建立，佢好關注裏邊嘅需要，佢就個人都未到就寫定封信，即係寄咗封信出去先。所以其實保羅咧喺呢個行程裏邊，你話佢係宣教傳福音，唔係錯晒，當然一定有傳福音。但其實佢另外一半咧，其實佢好重點，佢真係去關顧唔同地方點嘅教會嚇。咁於是咧，佢就呢度寫咗個計劃啦。咁我哋咧就睇到咧，開始咧就佢有啲即係叫同行嘅人呢個名咧就成日出現啦。於是從幫助佢嘅人裏邊咧，就先打發咗兩個人，提摩太同埋以拉都，就叫佢哋咧先去馬其頓。咁跟住咧，佢自己咧就等喺亞細亞嗰度等多陣先，即係唔知有啲咩搞。好啦，咁我哋咧要搞一搞清楚個地圖啦。頭先咁多個地點咧，嗱呢度咧就係馬其頓，呢度就係亞該亞。保羅話佢定義要去馬其頓同埋亞該亞，跟住要去埋耶路撒冷。去到耶路撒冷之後，佢就話咁跟住我就要去羅馬啦。咁而喺講完佢嘅計劃之後咧，佢就話派幾多個人出去啊？喂，2個，咁我就整個2個人，2個人就去咗馬其頓啦，係啦，嗱大家搞得清楚咯，嗬，嗱咁第21至到22節咧，其實講嘅嘢就係咁多嘅啫，咁但係咧，其實你睇呢段咧，你真係要望住個地圖喎，亞該亞、馬其頓係省份嚟㗎。省份嚟嘅，呢啲係佢第2次宣教旅程去過嘅宣教點，喺嗰度傳過福音。跟住亞該亞，即係呢一個範圍啦。雅典、哥林多、堅革哩呢啲地方都係去第2次宣教行程經過嘅地方。好啦，咁即係話其實佢係想去探翻當時嘅教會嘅喎。好啦，咁而家咧，佢話放低，咪即係叫咗阿提摩太同以拉都出發先，咁自己仍然喺亞細亞，其實佢就冇喐過，佢仍然都喺以弗所。咁我哋就落第2段啦，就係喺呢個時候，其實如果佢係唔等佢同提摩太一齊出發咧，呢件事就算發生咧，保羅係唔在場噶。不過佢就係唔知佢因乜事，偏偏就要等多陣，佢留喺亞細亞等多陣，咁跟住咧呢件事就出事啦。23節，那時因為這道起嘅擾亂不少，搞到咧成個城咧亂晒龍喎。保羅喺以弗所傳道幾多年啊？2年3個月，起碼前面記載嘅呢啲嗰大扎嘢過咗㗎啦，其實係過咗2年3個月，起碼過咗咁多嘅年日。
神嘅道已經喺呢個城裏邊不斷咁樣去叫做蔓延開去啦，傳揚開去咧。咁於是咧，當地嘅人本身係信乜嘢㗎？亞底米噶嘛。嗱，我哋咧一齊讀第24節，睇下有啲咩事發生。預備1、2、3，有一個銀像，名叫底米丟，是製造亞底米神銀龕的。他使這樣手藝人生意發達。介紹呢一個人咧，佢係一個銀像，個名咧就叫底米丟。底米丟咧，佢咧就係做呢個叫做銀龕，大家估唔估到其實係咩嚟㗎？嚇，係好似人講嘅嘢嚇。咁啊神壇嗰啲嘢。係啦，講得啱啦，係神壇，冇錯啦。嗱呢個咧，以弗所考古博物館啊，呢張相我影嘅，咁樣咧呢一個咧就係第2世紀嘅亞底米神像。咁跟住另外有一個咧就係第1世紀嘅。第1世紀即係咩時間咧？即係保羅嘅時間啦。保羅去到嗰度，如果保羅真係通街行咧，呢嚿嘢咧分分鐘咧就喺條街嘅側邊嘅，因為呢個大細咧就應該唔喺神廟裏邊嘅。咁啊打側鏡頭咧，見到咧咁啊扭扭突突咁樣啦。咁呢紮乜東西嚟嘅咧？咁啊其實好多嘅考古學家咧都有唔同嘅見解。咁樣總之咧，一個最重要嘅就係亞底米呢個女神咧，佢管乜嘅咧？管生育，冇仔生嘅就嚟揾佢啦，有仔生嘅都揾佢。點解咧？有仔生想生多啲，係啦，越生越多就越有福氣，冇得生就更加要嚟揾佢啦，係咪？咁樣咧呢啲咧就可能係女士嘅乳房，又可能係一啲估計有可能係蛋。有可能係蜂巢咁，好多種講法，唔知道係什麼東西。咁總之咧，就知道咧呢個人咧，唔係呢個人，呢個神明咧就係管生育嘅。呢個像有咁大啦嚇，見到背影都知邊個嗬？唔使理邊個。呢個像咧大概咧就同呢個人咁大高度啦，係啦。咁呢個咧就高過一個人啦。嗱，佢已經伸直咗一個人㗎啦，係高過一個人㗎呢個。呢個像喺考古裏邊咧，仲揾到其他唔同嘅大大小小嘅像啦，又或者呢啲係其實呢個油燈嚟㗎，油燈嘅上邊望落去，呢度係放燈芯嗰個位，呢個係亞底米嘅神像嚟㗎，呢個係錢幣，錢幣其中一面都係亞底米嘅神像咁呢啲咧就大大小小嘅石像啦。咁呢一個想做乜嘢咧？話俾你知咧，其實咧喺古代咧，佢哋嗰個時候用石做嘅像咧，唔係白曬曬噶，佢哋全部係會油晒顏色，油到咁嘅色水噶。好啦，咁我哋咧就翻嚟呢度啦。嗱，好多時咧啲人咧講到呢一度，讀到呢度咧，就以為咧底米丟係做神像，以為係攞個木頭啊，攞個石頭去做神像。不是，頭先我哋細心啲睇翻咧，佢應該係做神龕，而且係用銀做嘅。咁我上網抄參懵都冇啦。咁呢個咧就唔係考古學揾到嘅嘢，我未掌握到佢係點樣嚟嘅嗰個形態。咁但係呢個咧曾經咧就係某間大學研究以弗所古城嘅資料裏邊咧，佢哋整嘅呢個紀念品嚟嘅。紀念品，咁呢個有可能咧就係當時底米丟咧做嗰類型嘅神龕啦。佢話咧呢行揾唔揾到錢啊？勁揾到錢喎！他使這樣手藝生意嘅人咧就發達啦。咁但係咧佢咧就帶頭，即係可能好似公會裏邊咧嗰個領頭人啦，佢就帶頭咧就聚集咗同行嘅人咧，就講咗呢一大紮嘢。咁啊，因為時間關係咧，我就好快咁樣講一次先啦。咁多位嗱，我呢啲咧，我哋靠呢行去發達噶嘛，係咪？但係咧嗰個咁嘅保羅，唔單止係以弗所。甚至乎咧，搞到我哋嘅附近亞細亞，即係附近4個省份啊，全地嘅人咧都俾佢迷惑咗啊！佢講咩啊？大家一齊讀。
人手所做的不是神。佢話人手做嘅唔係神。有冇搞錯啊？全部偶像都係人手做㗎啦，我哋做得咁靚係咪啊？你哋都聽到佢咁講啊，搞到咧咁就大件事啦。唔單止咧，我哋呢一行俾人藐視，重點就連大女神亞底米嘅神廟都俾人輕忽啦，即係輕忽，即係冷落咗個神廟，冇人去供奉佢，去拜祭佢啦。甚至乎咧，連亞細亞全地普天下所敬拜的大女神之威榮，也要消滅了。你以前有冇讀過呢句説話？有冇細心咁讀過呢一節聖經？有冇印象啊？其實當你讀第27節嘅時候咧，你個感受係點㗎？點解聖經要記載個咁嘅嘢咧？當然當時呢位阿底米雕師傅，師傅嚟嘅嚇，阿師傅咧做銀龕嘅師傅嚇，佢真係有講佢咁嘢啦。但係點解佢講咁多句唔去記？路加要選擇記呢一句説話咧？連亞細亞全地留心睇下佢點描述亞細亞全地普天下所敬拜嘅大女神之威榮。咁即係話，其實頭先我哋睇嗰個神像呢個亞底米勁唔勁啊？勁成點啊？好似都係黃大仙。而家黃大仙邊度勁咧？冇人去啊！即係而家，其實我都諗唔到喺而家呢個地球咧，有邊一個可以取替佢？我係諗唔到嘅，因為佢係當時全球最勁嘅一個神之一。點勁法咧？頭先我哋睇過呢個遺址係咪？咁樣咧，遺址咧就剩翻2條柱啦。咁我想咧要帶大家去感受下佢嗰種嘅威榮咧。咁我哋咧就唔喺呢個以弗所啦，我哋去呢度。呢度咧就叫迪馬。我舊年咧就去土耳其去學習團嘅時候咧，就嚟過呢個地方。咁當時咧我就唔係好明點解導師要帶我哋嚟呢度，呢度同聖經都冇，同聖經記載嘅地方完全冇關係喎，做乜要我哋嚟呢一度咧？咁樣，咁大家見唔見到我啊？中間呢個肥肥就係我啦，係啦，呢個肥肥呢個是我啊。嗱，咁我哋咧喺隔離馬路。即係喺上邊係啦呢度，我哋喺呢度食飯，食完飯咧就行條樓梯就落嚟，就自由活動就喺度行啦。即係先講解完啦，咁跟住咧就自由時間就喺度行啦。咁咧其實你遠距離睇咧你就唔覺，但係當你個人行到落去咧，你就係不停咁樣，哇！咁跟住咧就由頭挖到落尾噶啦。係咁挖，你咧就行到啲樓梯，你就忍唔住，哇！點解可以咁大㗎？咁誇張㗎？嗱，呢幾級樓梯我已經上得好辛苦㗎啦，佢1級樓梯咧嚟到呢度，咁我就當時就問啲樓梯做俾邊個行㗎？嗰陣時啲人有咁高嘅咩？咁啊唔係啦嚇，啲柱。嗱，頭先睇過嗰個電子構上翻嗰個成個亞底米神殿嗰個結構，你代翻落去你就知道點解咁多條柱啦，係咪？佢好多層柱㗎。我揸機就影唔到我，呢啲係路人甲月餅嚇。你見到啲柱有幾大？當我去到呢度嘅時候咧，我望住條柱，我真係呆咗喎。你係讚嘆緊。咁犀利嘅呢個建築咁巨大嘅，行到入去啦嚇，呢個這是我咁樣咧，遠距離望，咁我哋咧喺後尾終於咧揾到一個罅位咧，係高空影翻落去，呢個係內部。頭先睇嗰個亞底米神殿嘅結構嚇，記得嗬？中間咧有一個位係唔係一條條柱嘅，有成埲牆嘅。咁但係亞底米神殿咧，佢個結構就應該同呢個有少少唔同。佢咧就應該前面咧就直路咁啊出到去大門噶啦。好，咁我哋咧呢個就係喺我都唔知佢喺邊，唔記得咗佢喺邊啦。
土耳其咧就有一個咁樣嘅嗰啲叫做咩啊？小人國呢個唔係小人國，佢咧就嘗試模仿翻一模一樣咁樣去興建。佢有冇做翻一模一樣咁大我就唔知。不過咧，你就睇到佢成個嘅外貌嗰個大細，就咁睇呢張相，你唔覺得佢大？咁我抄翻晒啲資料，阿底米神殿淨係講佢呢邊長115米，闊55米。抄翻資料，一個標準嘅足球場，踢波啊 ，football 足球場嘅賽事場地，通常佢場只係即係你知啦，一個陸運會嗰個球場，佢咪就係打直嗰個位，咪就係100米咯。佢而家打直呢個位係115米，即係話咧咁啊打橫咧就大概64至75米，咁呢個咧就短啲咁多，少咗10米左右啦。咁即係其實你想知道阿底米神殿有幾大咧？你揾個足球場，你望住佢，跟住你幻想成個足球場就係一個阿底米神殿啦。而入邊嘅柱就好似頭先你見到我影嗰啲喺迪迪馬影嗰啲柱。咁大，而且成個起晒有屋頂㗎噃，4-5層樓高。咁有好多唔同嘅人咧，就用即係構想翻下唔同嘅圖像啦。而且記住係當時全球最大嘅神殿，全世界最大嘅神殿，係古代7大奇景之一。咁而家咧就剩翻一條柱啦，第一條半柱。當你知道咗呢個背景資料嘅時候，你就知道點解頭先嗰句説話要咁講。阿底米神殿喺呢個範圍，呢個就係頭嗰個小山丘，呢度就係個大劇院啦。咁我哋大概掌握咗嗰個地理嘅方向，翻嚟經文啦。原來以弗所呢一個大城咧，佢真係為咗出咗名，就係佢哋自己有一個傳說，就話喺天上面跌咗一個阿底米嘅大嘅神像落嚟，咁佢哋咧所以就要起一個最大嘅神廟去供奉佢啦。就係因為咁樣咧，以弗所係一個非常出名嘅城市，所有地方，所以點樣佢就話連亞細亞，甚至講全地係普天下嘅人都會湧嚟，就等於好似呢啲人去朝聖，去耶路撒冷朝聖咁樣咧。咁以前佢呢度描述緊嗰班人就唔係去耶路撒冷朝聖，而係去以弗所去真係朝聖啦，就去揾阿底米。咁呢班人咧就知道，哇！我哋最勁嗰個神咁樣俾人恰喎，有敵人喎，講我哋神嘅壞話喎，咩人手所做啊？佢天跌落嚟㗎，咁跟住咧，成班人咧就好嬲啦，怒氣填胸，咁啊大聲又喺度嗌啦。大家識唔識讀呢個字啊？係啊，大災！以弗所人的阿底米啊，咁跟住咧，滿城都轟動起嚟。咁樣咧就眾人拿住與保羅啊，唔係拿住保羅啊，拿住與保羅同行嘅馬其頓人該猶同埋阿里達古去咗邊度？戲院。呢度嘅戲院就係頭先所講嘅大劇院，就係咁嘅場景，佢哋就入咗嚟呢個大劇院，成村人越嚟越多人，越嚟越多人，相信應該湧到差唔多滿座，咁即係起碼都差唔多2萬人，佢哋圍住喺度講咩啊？嗌個口號咋？頭先你讀過噶啦，唔係頭先我讀過，你望下你嘅聖經，大咩啊？大災！繼續啊！以弗所人嘅阿底米啊，咁就係咁樣咧，就喺度係咁嗌，係咁嗌。其實大家知唔知點解要咁嗌咧？大家有冇睇最近呢個港隊？港隊跟住咩？其實呢度仲有個港隊勁抽啊嘛，係咪啊？其實係嗌口號啊！大災嘅意思即係我哋廣東話勁抽，最勁係佢噶啦。
咁啊，即係我哋香港人咧就經過。香港人咧就經過即係唔想提都要提，呢啲都係歷史嚟㗎啦。咁我哋19年嘅社運係咪？咁啊通街啲人都喺度嗌咩啊？嗌口號係咪啊？通常就係有個人就領頭，跟住後邊就和議，唔係和議，叫住跟住嗌啦。所以其實咧呢一句咧，因為用咗中文去寫啊，你未必好掌握。其實現場佢哋嗌得嚟，可能係好有節拍咁樣咧，即係港隊勁抽咁樣，港隊勁抽咁樣，咁佢就係嗌緊呢啲嘢啊，阿底米勁抽咁啊，類似咁樣啦，就一路嗌去即係希望咧，大家咧就為咗我哋嗰個精神，就係要去支持我哋嘅特命阿底米。就因為咁樣咧，就發生咗呢一個類似暴動或者叫做成班人咧起哄嘅事情啦。保羅咧其實知道咗呢件事之後咧，佢就想入去調停解決佢哋啦。咁但係咧，附近佢身邊嗰啲朋友仔咧就喺亞細亞嘅幾位嘅首領啊，係佢嘅朋友，就即刻打發人嚟叫佢千祈唔好，你去到真係俾人容咗你都得。咁於是咧就保羅有冇入去咧？係冇噶。咁但係雖然咧，保羅冇親自去處理呢一件事，但係你見到開始有啲好得意嘅人兩兩上，咁跟住咧件事就處理咗咯。首先有第一個人亞歷山大，咁其實我都仲未有時間去揾到底呢個係乜人，唔知做乜，無端端咧有人將佢拱咗出嚟喎，可能佢係人群之中嘅領袖之一，諗住叫佢出嚟幫口講幾句調停一下啦。咁但係咧，原來呢個人咧係猶太人嚟噶。咁當佢係猶太人咧，現場環境就更加轟動啦。咁啊，即刻成班人咿咿噓噓咧，仲轟動，如此約有2小時。你見到咧，當時嘅人咧，唔係淨係針對呢個信仰，佢哋認定咧，相信耶穌嘅呢班人係一班咩人？咩民族？係猶太人，佢哋清楚掌握到耶穌基督呢一個嘅信仰係由猶太人傳俾佢哋，咁開始似乎咧已經有一個民族性嘅鬥爭喺呢度產生咗。咁跟住點樣解決呢件事咧？就係一個好神奇嘅名都冇嘅人咁啊有個書記就走出嚟啦，咁啊講咗一壇嘢。哎呀嗱，你哋咧就唔好喺度嘈啦，邊個唔知我哋呢度係服侍阿底米㗎嚇，佢哋最勁㗎嘛，係啦嗱，但係咁呢班人又冇偷又冇搶，係咪啊？又冇偷又冇搶，咁如果阿底米丟真係要告佢嘅，咁咪去法庭就過去啦。法庭嘅意思就係呢度啦，方伯。有控告嘅事咧，就去放喺可以告人嘅日子咧，去揾阿方伯，咁即係去揾阿法官咁等佢去嗰度告啦，唔可以無啦啦你哋成村人喺度搞起哄做咩事啊？一陣間咧俾上頭知道咧，以為我哋搞叛亂就仲死，我哋難免被查問。其實好簡單講咗幾句，一場咁混亂嘅事情，居然就咁樣。眾人就散去啦，完咗呢一件事啦。好啦，咁喺原來頭先我哋睇嘅大劇院裏邊發生咗呢一件事，亂定之後，20章聖經嘅記載，頭先嗰一件事係一場混亂嚟噶，係真係一場暴亂嚟噶。成件事定咗啦，保羅就請門徒咧，請門徒嚟到。勸勉佢哋之後，就同佢哋 say goodbye 啦。佢而家仍然喺以弗所，佢嘅計劃要履行啦。佢要離開喺亞細亞呢個地方，佢真係出發啦。咁於是咧，首先佢咧就去馬其頓啦。喺馬其頓行走訪嗰個地方。我哋相信佢除咗傳福音，亦都去探訪當地嘅教會啦，用許多話勸勉門徒，跟住去到希臘。希臘呢度咧，應該就係指該亞呢一個省份嚟到呢度，去用咗
希臘呢個名字，喺呢度住咗3個月。我哋睇地圖，保羅咧就由以弗所就出發咯喎，咁啊上到去，通常喺特羅亞呢一度上船啦，過咗嚟馬其頓走訪呢度嘅教會，勸勉佢哋，跟住就落去希臘，應該就係亞該亞呢個省份嘅位置啦。亦都咧相信佢都係探訪翻之前去過嘅地方，喺呢度住咗幾耐啊？3個月，3個月可以做到好多嘢，係嘛？唔止傳福音，去探當地嘅教會，完成晒成個嘅行程之後，原本諗住喺希臘呢個地方搭船翻去敘利亞。敘利亞係咩地方嚟啊？佢第一次行程出發嘅地方咯，敘利亞嘅安提阿。但係當佢打算要坐船翻去敘利亞，可能係諗住翻去敘利亞嘅安提阿嘅時候，佢又知道咧猶太人設計要害佢，咁於是咧佢就選擇好，咁我唔坐船，經陸路，佢就定義咧翻去咧就打回頭路啦，行翻回頭路經馬其頓翻去啦。咁所以咧喺地圖你就見到。原本喺呢一度喺希臘呢個地方，堅格里係一個碼頭嚟㗎。我哋之前睇過相，係咪啊？喺堅格里其實可以坐船翻去敘利亞嘅安提阿㗎，但係佢唔知邊度收到風聲啦。可能有人嚟陷害我喎。咁於是咧，保羅就決定咁危險，唔坐船翻去啦。一陣間咧有敵人啊，即係有嗰啲陷害佢嘅猶太人上咗船，咪好大件事係咪？咁於是咧，佢就經陸路，經馬其頓翻上去，咁啊翻轉頭嘅箭嘴咯噃。嚟到腓立比，經文又有好細嘅細節嘅字眼嘅描述啦。大家睇下第4節，係咪第4節啊？睇下先，係啦。第4節，我哋讀晒第4節佢啊，預備1、2、3，同他到亞細亞去的有比利亞人畢羅斯的兒子所巴特、帖撒羅尼迦人阿里達古和西公都，還有特彼人該猶並提摩太，又有亞細亞人推基古和特羅菲摩。呢度咧開始提咗好多人名喎，一共7個，7個都係外邦人。如果你之前上堂，你一路畫，你真係好細心畫，你記得啲地名㗎。其實呢紮地名咧，全部佢都去過㗎。特彼、帖撒羅尼迦。比利亞、帖撒羅尼迦、特彼，咁亞細亞就係嗰4個省份啦，啱啱經過嘅地方啦。原來咧，佢去到唔同嘅地方，除咗建立咗教會，亦都開始建立咗新嘅第2個梯隊侍奉嘅人。我哋上次提過第3次傳道旅程咧，開始有一啲新力軍出現啦。咁而嚟到呢一度咧，就開始記載呢啲新力軍嘅名字。咁當佢打算要搭翻船過翻去對面岸，去翻亞細亞嘅地方嘅時候咧，保羅開始有啲好得意嘅舉止。佢又嚟啦，打發呢啲人，叫佢哋先。你哋做先頭部隊，你哋去咗先。咁佢哋就出發，去到特羅亞嗰度等邊個啊？我們等保羅同埋作者。作者係邊個？路加。呢度其實就開始埋下一個伏筆。保羅開始好多嘢諗。所以佢喺行程上邊，佢時常都會有咁樣安排。成團人一齊行嘅時候咧，佢安靜唔到落嚟去諗佢前面嘅嘢，可能佢自己要同神有好多嘅溝通。於是咧，佢呢度開始，佢就打發呢7個人，你哋行先，你哋過咗去對面岸特羅亞嗰度等。咁跟住保羅佢就留咗喺腓立比呢個地方。
等到過咗除酵節，即係逾越節，跟住佢先至喺腓立比嗰度開船。咁跟住咧過咗5日咧，就去到對面岸啦。腓立比喺呢度，咁跟住就開船5日就過到去對面岸啦，去到特羅亞，去到嗰度就住咗7日。咁跟住咧地圖就咁樣畫咯噃。好，咁我哋咧嚟到特羅亞，發生一個你覺得可以好搞笑嘅小插曲。咁呢度有啲咩事咧？7日嘅第1日嗱，呢個咧係最後一段啦。喺特羅亞呢個地方發生咩事咧？就跌死咗一個少年人啦。呢個人叫咩名？讀嚟聽下。猶推古。7日嘅第1日，不如我哋一齊讀第7節啦。1、2、3。7日的第1日，我們聚會擘餅的時候，保羅因為要次日起行，就與他們講論，直講到半夜。好啦，咁啊，大家知道咩事啦？7日嘅第1日係星期幾啊？星期日，即係今日。我哋今日就係7日嘅第1日，我哋聚會。我哋今日有聚會，係啦，咁啊，保羅咧就喺度係咁講，佢由朝就講到晚，咁啊呢個事件就係因為講到太夜啦，講到咧夜媽媽深夜，咁啊呢個少年人咧，佢坐喺樓上窗台嗰度，可能喺間屋入邊咧太焗啦。咁所以佢咧就覺得自己眼瞓，我坐近個窗咧就應該會醒啲啦，係咪啊？咁點知咧都係中眼瞓，結局咧就出事啦，一個翻身，即係古代嗰啲窗未必有窗花噶嘛，咁啊成個就飛咗落街啦，3層樓死咗。但係第十節記載咩咧？我哋一齊讀1、2、3。保羅下去伏在他身上，抱着他說：你們不要發慌，他的靈魂還在身上。當保羅講完呢句之後，保羅好似當冇事發生咁，翻上去繼續擘餅，繼續講道，講到天光。咁跟住佢就走咗啦。最尾一句先至交代：嗰個少年人冇事喎，復活咗喎。其實呢一段經文想記載乜嘢呢？當然記載有一啲嘅事情發生，有少少翻去我哋上一堂講嘅嗰個嘅描述嗰個手筆啊。保羅喺呢一度，佢居然可以令到死人都復活。保羅嘅侍奉有耶穌嘅影子，證明上帝係大用保羅。另外一點咧，其實我哋喺呢一度就睇到初期教會成形啦。初期教會初佢哋就係咁樣聚會噶啦，所以其實咧我哋咧今時今日我哋教會嘅聚會咧嘅模式咧，有少少都係參考呢真係你頭先讀嘅嗰一節經文嚇。有冇諗過教會聚會其實應該要幾多個鐘嘅咧？唔係你個話題多就長啲啦，話題少就講。係講得好，係啦。其實就如果你參考呢段咧，參考呢一節嘅話咧，其實我哋嘅聚會應該係點㗎？去到夜，就係由朝就去到深夜，係咪啊？講到你中眼瞓。喺內地嘅教會真係咁㗎，喺中國內地嘅教會。佢哋真係咁，因為佢哋能夠有傳道人嚟講道嘅機會好少，所以每次佢哋能夠有人嚟講道嘅時候咧，佢哋就好把握機會。但係我哋今日，我哋好幸福，我哋每個星期日我哋都有機會嚟到教會，每個星期日都一定有人同你講道。雖然我哋每個星期日都有，但我哋珍唔珍惜咧？佢哋點解去到深即係半夜都仲要聽咧？達死都要繼續聽，我達死咗，跟住其他人繼續翻上去繼續聽嘅喎，就係因為佢哋真係好渴慕神嘅話。我哋今日有冇呢一個渴慕神嘅話嘅心咧？最後咧再睇翻呢一節，
當時未信嘅人，佢哋睇到呢一個嘅基督嘅信仰係點樣影響晒成個大嘅城市，甚至乎係當時全球第一大神明都可以打得冧。今日我哋去傳福音，又或者我哋自己我哋信仰嘅建立，其實我哋睇唔睇得到上帝嘅工作呢？如果上帝唔用我哋嘅時候，會唔會我哋裏邊有啲嘢其實係唔討佢喜悅呢？我哋睇到保羅係何等大大被神使用。你見到今次我哋由第一頁去到最尾嗰頁，你見到今次完全冇記載保羅講過啲咩㗎？定係頭先嗰句，唔使發慌，佢靈魂仲喺度。嗰句唔係講道嚟㗎，係即係叫大家冷靜啲，佢未死咁樣。今日完全冇記載保羅講嘅道，反而就係一個未信耶穌嘅人把口嗰度講保羅講乜？人手所做的不是神。你知唔知道邊位係神呢？我哋一齊祈禱啦。天父上帝，多謝你讓我哋今日去睇到保羅第3次行程嘅佢嘅經歷。我哋睇到上帝你係何等大嘅工作。我哋喺聖經裏邊睇唔到記載保羅好偉大嘅講論，甚至乎當喺以弗所大劇院裏邊發生暴亂嘅時候，保羅自己都冇入到去做一啲咩嘅事情。但係呢個混亂嘅情況，上帝你就親自嘅介入，你讓混亂平息，你讓你嘅道能夠仍然繼續喺以弗所去傳揚開去。我哋知道，無論我哋一班跟從你嘅人，我哋點樣自己努力都好，我哋去侍奉你，我哋絕對唔係靠自己嘅能力。所有神你嘅工作都係神你自己親自喺裏邊去運行，你自己去親自得着你自己所揀選嘅人。我哋願神你俾我哋一眾我哋去侍奉你嘅弟兄姊妹，我哋都有呢一個謙卑倚靠你嘅心，讓我哋知道我哋侍奉無論係果效如何，背後都係神你自己嘅心意。我哋願意神你去幫助我哋去反思，到底我哋係咪一個真正認識你嘅人，讓我哋知道你係真正嘅上帝嘅時候，讓我哋願意存住謙卑嘅心，成為一個蒙你喜悅能夠被你使用嘅人。多謝你垂聽我哋禱告，祈禱奉我哋救主耶穌基督嘅名而求，阿門。